Hello， 今日要嚟開呢盒 XG 風鈴高達改修型，發售日期2023年3月，定價1870 yen。我諗有唔少人同我一樣都好期待風鈴後繼機，暫時見到網上嘅風評呢就一般啦。今次一齊嚟詳細睇下模型嘅實物係點啦，一樣會邊講設定邊砌模型嘅，每 part 嘅結尾呢會將新舊風鈴對比下。如果覺得內容 OK， 記住讚好同埋訂閱支持下啦，多謝晒。風鈴高達改修型出自《機動戰士高達：水星之魔女》第12話。經過同格雷斯利社嘅決鬥，風鈴高達嚴重損毀，但係地球宿舍冇足夠嘅預算去維修機體，所以將機體送去原廠新世開發公社進行徹底檢修，維持跟啱基本構造，主要改良同追加外部裝甲，加上新型推進背包，增強宇宙戰能力。駕駛員一樣都係女主角蘇萊塔啦。講完少少背景設定，開始砌模型啦。頭部固定武器有光速火神炮，威力較弱但連射性高，主要用於阻礙敵機接近同埋破壞設施。見到呢個 V 型天線增加至4支，見唔少人話塊面中間多咗一劃好古怪，我就同意嘅。咁雙眼感應器縮細咗啦，應該想營造個惡啲嘅面相。不過實物睇落就似眼瞓多啲啦。模型方面，今次呢個頭部分析非常好啊，幾乎做到完美分析。除咗額頭感應器嘅內扣要貼貼紙之外，重現晒設定嘅配色。同風鈴對比一下啦，結構差唔多嘅，不過俾人嘅印象就好唔同。而家睇緊嘅觀眾，你覺得邊個靚啲呢？我就比較中意舊版多啲啦。軀體嘅部分，機體胸部嘅 Shell Unit 內藏情報傳輸末端，用嚟傳達同處理駕駛員同 MS 之間嘅龐大資料。當Gunformers系統發動到一定強度，就會發出橙紅色嘅光，例如使用Gun Bit嘅時候啦。模型方面，胸部嘅分件唔錯，冇需要做無縫嘅位。骨架部分同風鈴嘅結構幾乎一樣嘅，裝上藍白色裝甲。今次都有內藏紋路嘅透明零件，比起風鈴更加大型化。可惜嘅係冇咗風鈴胸甲嗰種多層結構。本身風鈴嘅胸甲設計我幾中意嘅，內扣同骨架好有層次感。今次呢部改修型就爭啲啦。下盤方面，下盤嘅組成比較簡單，由左右合嘅骨架裝上白色外甲組成，側裙甲由 C 型扣連接，獨立可動嘅。前裙甲都係慣例，可以展開中間分別可動啦。整體造型厚重過風鈴好多，前裙甲嘅設計比較似傳統高達系 MS。下方一樣係有個位可以裝支架用嘅。雙手嘅部分，骨架都係維持 C 型扣設計，裝上外甲組成。上臂冇咩改變，主要變動嘅位係肩甲同埋前臂。裝甲明顯厚重咗好多。風鈴喺動畫入面經常被打爆手嘅，所以要加強雙手嘅防禦力。呢度其實我亂講嘅，設定係冇寫嘅。而造型手方面又係乜都冇啦，得一對好頹嘅穿窿手。咁想要開掌手就要買之前出嘅背包啦。我都整咗一條開箱片，有興趣可以去睇下。新舊嘅設計對比一下。我就比較中意舊嘅流線型設計，有啲肌肉感，比較特別。咁改修型嘅裝甲變咗大量直線，我就麻麻地啦。同其他系列嘅高達太相似，冇咩新鮮感。雙腳嘅部分改動比較多，成個造型好唔同。一條骨架貫穿晒成隻腳，個股關節改善咗。舊風鈴係收納喺大腿裝甲入面。對可動有一定程度嘅干擾。另外，膝頭白色裝甲嘅獨立可動取消咗，不過其實本身都係冇咩用嘅。咁大腿位如果唔貼貼紙入面嘅白色會喺透明件嗰度透出嚟嘅。如果可以俾多件內襯零件會好啲啦。個腳掌就變翻傳統造型，冇咗前腳掌左右分開兩邊嘅設計。本身就幾中意類似動物蹄部嘅設計啦。呢對腳板對比下就冇咩新意啦。
雙腳對上式玩家嚟講有啲麻煩，特別係全無縫上式，膝頭同大腿後方都有接合縫，組合方式係左右合埋夾住骨架。建議好似之前 Lucy 風鈴嗰條片咁做法，先將骨架上色，再做外夾嘅無縫處理啦。新舊版又嚟對比下啦，重裝甲構成下肌肉感少咗，冇咁似人嘅大腿，加咗灰色嘅色塊，咁比較有實戰 feel 嘅配色，我覺得就唔錯啦。砌完本體，組合下部機俾大家睇下佢嘅整體比例同埋可動範圍。頭部可以180度轉動，條頸由2件零件組成，有2重關節，可動範圍唔錯嘅。腰部可以水平轉動，胸口同埋腰中間有球形關節，左右前後可動嘅。手部肩胛同關節分開，舉手姿勢幾自然，可動範圍高。股關節嘅設計改善咗啦，冇風鈴高達咁卡。呢部風鈴高達改修型只係喺動畫結尾出場咗一陣，短短幾分鐘展示咗好多武器，機體性能配合女主角嘅駕駛能力，戰鬥上好明顯壓過其他同場嘅 MS， 幾期待佢喺第二季嘅表現。咁聽聞第二季係有25集嘅，睇預告片有大量新嘅敵機啦，希望第二季會好睇啦。講真，只要唔好太離譜我都收貨噶啦。始終高達出咗咁多套動畫，好難有大突破。要好似以前 Zeta Gundam 咁史詩式真係冇乜可能啦。背包嘅部分，背面追加嘅專用裝備，採用回旋式可動翼，大幅增強機體飛行時嘅旋回能力。外形好似魔靈高達嘅背包，本身幾中意風鈴嗰啲跟 bit 分散喺全身嘅設計，今次又變翻大背包嘅老土設計啦，感覺上好似仲低科技咗咁。模型方面，背包主體由3件零件組成，上方嘅推進器4塊黃色翼都有獨立可動。咁見人笑佢好似萬用刀啦，我就覺得都算 OK 嘅。咁反而下面個推進器就唔太滿意啦，外形圓圓地，同成部機嘅線條好唔夾。模型方面又淨係左右合，好鬼頹嘅。唔裝跟 bit 嘅時候會有好大個窿。呢個位我個人係會俾個 dislike 佢嘅。背包都係用2條3mm 準連接軀體，一樣可以同系列嘅機體交換背包啦。咁試下風鈴個2手背包，睇落好似仲靚過新嗰個，即係佢本身嗰個。呢個米拉蘇爾紫色背包我真係幾中意。武裝嘅部分。武裝嘅玩法比較多，會分開幾 part， 詳細咁講下啦。首先係盾牌 Escutcheon， 由11個次世代遠隔操作兵器跟 bit 組成嘅攻防系統，有展開力場功能，可以彈開敵人嘅遠程光速攻擊。喺機體大幅修改嘅同時更新咗盾牌嘅外甲。模型方面，分件分析冇之前嗰個咁豐富嘅。中間嘅灰色基座用嚟固定所有 bit staves 同埋連接喺手臂上面啦。由圓形卡準轉咗做方形，咁冇晒可動嘅，擺 pose 嘅自由度都低咗好多。同風鈴比較下，真係冇咁靚。我覺得呢個新盾牌好單調，同之前嗰2部高達都一樣啦。有個 bit on form 係拆開晒所有跟 bit 裝上全身，同埋背包嘅下方。除咗補充子機嘅能量之外，仲可以增強風鈴高達嘅機動性同埋防禦力。全身裝上 bit 加埋個背包整體非常之厚重，有種全裝甲風鈴高達嘅感覺。講完嘅盾牌講下其他武器啦。收納喺背包上方嘅2把光束劍，咁劍柄同埋特效件都同風鈴高達完全一樣嘅，今次就唔試俾大家睇啦。講埋把光束步槍啦，有3種形態。首先，一般單手持槍嘅形態，中間有一部分接合縫要做無縫處理嘅。咁 HG 嘅武器99% 都要做無縫噶啦，預咗噶啦。步槍可以收納喺背包嘅中間，用手把嘅下半部分連接。就咁睇落上色之後應該好容易刮甩晒啲油嘅。
長距離射擊形態，延伸式槍管配合雙手握把，增加追擊距離同埋穩定性。模型方面要換3個零件，包括左右握把同埋伸長嘅槍管，有啲似飛翼高達嘅大炮模式。就咁用2隻穿窿手揸呢，其實唔太穩嘅。如果可以加個連接點連住下盤呢，會更加好啦。最後係重到黐線嘅Gun Bit Rifle 模式，將全部 bit 集合喺步槍嘅最大出力模式。設定上呢係將火力提升至對艦射擊級數嘅。個長距離射擊模呢都叫勉強維持到。呢個Gun Bit Rifle 呢真係頂唔順啊！我一路影相佢就一路跌，好燥底。唔明點解唔加多個接點啦？咁你穿窿手2個球形關節有咩可能頂到咁大把武器呢？咁唔計意模型上嘅缺點，呢個模式我自己都唔係幾中意噶啦，有種夾硬堆砌嘅感覺，成支炮呢感覺好鬆散啊！講完模型嘅零件，講下貼紙同埋保飾啦。雙眼同埋頭頂感應器本身已經有分色，有紅色同綠色2種選擇。額頭透明件嘅內扣有金屬紅貼紙。心口2塊 shell unit 呢，如果選擇普通透明件，唔用有黑痕嗰件呢，都有貼紙提供嘅。仲有骨架嘅2個紅圈啦。肩甲共4塊感應器。大腿透明件嘅內扣有橙紅色黑痕貼紙。膝頭裝甲嘅綠色感應器。至於個盾牌嘅貼紙，盾牌分色呢係成盒模型之中最差嘅，包括有灰色件尖端、各個 bit 嘅藍色邊緣位、上面2塊藍色 bit 嘅白色位啦，中間感應器嘅金屬綠貼紙，最後係光束槍瞄準器同埋左右感應器都有金屬綠貼紙。今次呢盒風鈴改修型呢，整體嘅分析真係麻麻地啊，好多貼紙位。嚟到結尾評分嘅環節啦，額外配件呢比風鈴少咗。首先冇咗反轉貼嗰種新型貼紙啦，得一張頭先介紹完嗰個普通貼紙。另外呢個藍色大型光束印零件呢都冇俾到，我覺得呢個特效件幾靚嘅，冇俾到就有啲可惜啦。砌完實物睇完實物之後呢，雖然係冇風鈴咁有新意，但係我覺得整體造型呢唔差嘅。缺點係模型嘅分飾分件呢冇咁仔細，加上個配飾就有啲老土啦。手型又係得一對穿窿手，咁好明顯逼你買埋個米拉蘇爾飛行單元。哇，好識做生意啊！好，講完咁多，到底 HG 風鈴高達改修型值唔值得買呢？係一般啦，麻麻地。如果玩開 UC 系列，想試下新嘢，我強力推薦買第一部風鈴，會有多啲驚喜嘅。咁炒價買呢盒風鈴改修型呢，就唔係好值啦。正常價可以買嚟玩下。我成日都話有 Bandai 冇絕版，遲啲一定會有大貨到，唔使心急。模型有咁多款式有排玩啦，咁唔使咁執着去追新模型益班炒狗嘅。今日嘅內容嚟到呢度啦，之後會繼續有水星之魔女主題嘅片，有咩意見呢？都係留 comment 分享下嘅。下次見，拜。